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ora 啊。今集呢，我就會教大家畫呢一個藍銀色嘅 Smoky Eyes 啦。記住睇晒成條片，有機會有獎品㗎。我今次呢，就係用呢一盒 Urban Decay 嘅限量 Moon Dust 眼影啦。佢有全新嘅8隻閃靈靈眼影，好靚呢。首先呢，就用一支黑色嘅眼線筆去框住自己隻眼上 Smoky 嘅位置。再用一個圓咕碌嘅掃呢，捽翻開成個 Smoky 嘅界線位，唔好一條喎。之後呢，就用一支乾淨嘅掃噴一啲水，然後就染呢一個 Galaxy 嘅眼影，輕輕咁印喺中間眼窩位置。因為呢，我哋已經有黑色眼線啊嘛，咁變咗個顏色會好出㗎。之後呢，就用呢一個銀色嘅眼影放喺眼頭位置，再用藍色呢個色呢放喺下眼尾。之後呢，仲有一支乾淨嘅圓掃呢去清潔返眼睛周圍嘅位置啦。然後就揾一支 liquid 嘅 eyeliner 呢畫返一條好 sharp 嘅眼線，夾眼睫毛。搽 mascara， 然後黐返你想要嘅眼睫毛。化完眼妝呢，我就放啲 cream 呢喺眼下面呢去抹走返跌咗落嚟嘅眼影。之後呢，先至上粉底嘅。其實畫 Smoky Eyes 最重要呢就係底妝要乾淨，最怕呢就係成隻眼啲眼影呢跌晒落個面珠燈度。之後呢，就上遮瑕膏啦。上遮瑕膏嘅同時呢，都可以呢，我哋捽返靚你嘅 Smoky Eyes 嘅形狀嘅喎。之後我就用淺色嘅遮瑕膏呢去做返 highlight 啦。然後呢，我就上碎粉。之後呢，我就會用呢一盒修容盒呢去做返一個收面型嘅。之後呢，我就用呢一盒 Urban Decay 嘅光影組合嘅呢一隻粉紅色做少少胭脂嘅。之後就用呢一個中間淺色喺鼻啦、顴骨啦、嘴唇同埋下巴做 highlight。之後呢，我就用呢一盒打鼻影啦。因為我想我嘅妝呢係重點喺眼睛上面，所以呢，我畫完眉之後呢，就會用一個淺色啲嘅眉膠呢，令到我嘅眉呢冇咁突出嘅。最後我就會用一個淺色啲嘅唇膏去輕輕修飾我嘅嘴型，咁就完成啦。今次呢，我就會送一個 giveaway 俾大家㗎，就係送呢一盒 Moon Dust 限量眼影同埋呢一盒嘅 NYX 閃亮光影組合。如果你想知道點樣可以得到呢兩盒嘢呢，就要留意返遊戲規則啦。咁今次呢，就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